冇錯，呢個梗係鼎鼎大名嘅蕭師傅。千祈唔好咁講，真係嘅。應該我哋認為同行咧，仲應該互相交流照顧，咁正可以促進我哋嘅藝術更高一層。咁你創出咗自己因為嘅品點解咧？牌出嚟係啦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做出嚟嘅獅頭咧，有我哋自己嘅風格。我見黑社會通常用黑色嘅喎，點解咧？係咪因為關公啊？係咪有冇關係？呢哇，好靚喎！本書咧就教科嚟嘅。哦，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叮叮，今日咧帶大家咧嚟到呢一度咧，其實呢一個真係好唔顯眼嘅一條街，其實喺 Charlotte Lam 嘅某一條小街入邊。點解嚟到呢度？因為身後咧係咧有一個咧傳奇人物獅王之王阿蕭師傅喺入邊嘅。我哋今日咧嚟訪問下佢，就係咧問下佢究竟獅頭喺馬來西亞點解咁出名嘅？阿蕭師傅已經喺我哋前邊啦。冇錯，呢個梗係鼎鼎大名嘅蕭師傅。千祈唔好咁講，真係嘅。我哋呢啲係困食啊，昆食。我想問下咧，你係攞咗好多嘅獅頭嘅獎，我據我所知，你專做獅頭嘅係咪咧？因為我哋嘅獅頭做出嚟咧，又得到好多龍獅界嘅人嘅認同，係，所以呢種支持咧就唔係廣告嚟嘅，係真係唔係廣告，係好啱啱無形嘅嚇。係我知道你已經做咗獅頭36年啦，係咪咧？ 1986年就正式掛牌做生意啦。即係咁樣。就嚟40年歷史咯喎。咁樣我哋做嘅獅頭咧，亦都得到我哋馬來西亞國家藝術部嘅認同。係。咁樣亦都曾經頒咗2個獎俾我私人，咁係我哋嘅工作坊。係。就我嗰份咧就叫做工匠藝術大師獎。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工藝藝術。咁我哋嘅產品咧，咁依家你見到我哋萬盛行嘅產品咧，我哋有一張細細嘅標誌黐住獅頭入邊。係。咁嗰個 logo 入邊咧都有我哋國家藝術部嘅印章嘅。呢個係國家叫我哋要印證落去，所以我哋好大膽同大家呢度講，所有獅頭行嘅，我諗冇一個好似有我哋咁嘅榮幸，得到國家認同指明。我哋國家，我哋萬盛行出產嘅獅頭，可以貼上國家認同證。哇！犀利啊，真係！呢個係比較我相信係冇啦，暫時。真係好榮幸啊！真係好榮幸認識到阿蕭師傅，我哋今日。其實香港龍獅界入邊都有幾個出名嘅師傅，做獅頭嘅。哦。只不過有可能係香港嘅地方因素啊。係唔係好似我哋可以發揮到一間大廠嚟？係喎，你地方真係唔細喎，好大間喎，其實係。係喎。或者都係做咗仲耐過我添。好似我所識嘅，我知道咁咩金維啊，阿余英豪嗰啲啊。咁佢哋都係喺呢個製造行入邊都有。有啲知名度啦。你同佢哋都有交流嘅喎。有，我哋呢一行咧，千祈唔好諗到同行是敵，係應該我哋認為同行咧，仲應該互相交流照顧，咁正可以促進我哋嘅藝術更高一層。阿蕭師傅啊，我想問下咧，當其時初你點解會識做舞獅咧？邊度學翻嚟咧？如果你要咁講，你講翻多少馬來西亞歷史嘅，因為我哋馬來西亞咧。以前嗰啲獅頭全部都來自中國嘅，咁我哋本地呢度咧就冇師傅織獅頭，因為我哋馬來西亞都曾經發生過呢啲政治嘅因素啦，咁樣龍獅嘅發展都曾經俾禁止嘅。到後期開發咧之後，我哋對龍獅嘅愛好咧就好似星火燎原咁樣，就一下好着得好大。咁我自己本身咧就中意舞獅啊、功夫呢啲嘅。咁啊當時要買獅頭咧，你知啊，後生仔邊度有呢啲啊？自己整㗎啊，咁犀利咩？自己整啊？係啊，就着手自己整、自己玩啊。咁整下咁啊，得到同道入邊，喂，你整嘅獅頭唔錯喎。你幫我整一隻啦，嗰個整一隻，整下咧。我就正式在1986年咧，就全程放棄我之前嘅工作，投入龍獅嘅行業。
因為我之前係做農場嘅，做農業嘅，係養雞嘅，哦，種嗰啲植物水果嘅。哦，其實做一個獅頭，在我哋嚟講就係好方便啊，好容易啊。係其實咧就係你要講佢好辛苦做咧，我哋在我哋嘅字典中咧就世上冇難事，只係你肯去研究。就好似我講我自己，中意舞獅，中意打功夫，肯去研究。咁樣為咗買獅頭買唔到，為咗唔方便，亦都嫌三嫌四。我呢個人好扭舊嘅。我買隻獅頭翻嚟用下，咁又嫌佢唔襟啦，又嫌佢唔靚啦。咁我有要求嗰隻。就着手改良啊不如我自己做我自己嘅啦。係咁樣我第一隻做出嚟嘅獅頭，第一隻、第二隻做出嚟嘅獅頭咧，我而家回憶翻咧，其實我都係定西頭，因為嗰陣時話又驚輸俾人哋啊，驚執輸俾人哋啊。你條搣咁粗，咁幼，我就要做到咁粗。結果做嗰獅頭出嚟咧，我自己冇啊，冇兩下都起都喘埋，好重，好重啊！因為驚佢壞啊嘛，係乜嘢都粗過人，咩都大過人，乜嘢好過人，其實錯誤嘅，係係錯誤嘅。咁樣慢慢去改革啦。咁我從1986年係正式投入呢個獅頭行業，做到今時今日。係咁樣到依家都好，要不停啲改良啊，係不斷啲改良。係因為有陣時聽下朋友講下意見啊，花紋又好啊，織工又好啊，用料又好啊，乜嘢都要研究。係所以我哋呢度亦都係，我相信你喺香港你都聽過萬盛行呢3個字。係我哋自己都有自己嘅品牌，亦都有自己嘅風格，我哋唔去抄人哋。反而今時今日咧，以前諷刺我哋嗰啲人咧，反而係抄翻我哋嗰啲，做出自己嘅風格嚟喎。唔係啊！依家好多人都抄我啲嘢，係嘛？好嘢，梗係多人抄。其實咧，我啱今朝都寫咗一句話。以前人哋抄我嘢嘅時候咧，我會好嬲嘅。今時我唔係咁諗。人哋抄我嘢，證明我係得嘅。人哋要抄我嘢，有可能佢都係想揾翻餐飯食嘅。咁我依家做我呢個行業，我都有飯食，我理得人哋同我爭啊。總言之，佢又唔會阻礙到我，反而去抄我嘢就無形中提升我自己嘅江湖地位。咦，到咗另一個境界喎，蕭師傅你。係。同阿蕭師傅傾偈好開心。係啊，今年阿蕭師傅大概幾多歲喎？我今年啊69啦。哦，咁好後生嘅，今時今日6字頭都仲係好後生。係啦，咁樣。着手嘅時候係睇點樣去着手啫。當我哋做咗有咗基本功，有咗知道條路點行咧，已經係好方便嘅。你攞呢條我哋就教佢做咁犀利啊！哇，咁犀利，唔係嘛？加價聲唔係嘛？你係咪好難啊？係咯，係啊，呢個竹篾嚟喎，係咪？啊，呢個後身啲。哦，粗啲咁樣樣咧，在我哋嘅行業入邊咧，我哋唔係為着即係講做獅頭交貨賺錢，我哋對品質嘅要求好要求嘅。你咁講，正話你都揸咗呢層通常我哋都唔用噶啦。哦，呢啲唔要得嘅。我哋就掉咗佢嘅，我哋都用翻呢啲。哦，有硬度嘅要。所以講對產品嘅質料係有要求嘅，包括我哋工廠用嘅飾料啊、手工啊，我哋都有好要求嘅。我唔係隨便講，喂，你交件貨俾我就得㗎啦。你會感覺到我呢條鐵線係唔同，因為我呢個係鋼線嚟嘅。哦，材料個質地唔同。哦，鋼線嚟喎，唔係普通一般鐵線㗎喎。咁樣人哋會話：蕭師傅，你嘅獅頭做出嚟好貴。我係好承認好貴，但係在好貴入邊，你要去體諒下我哋所用嘅嘢。你同樣買個獅頭，貴嘅同平嘅，我獅頭。我哋賣身嘅舞獅係冇15日㗎啦嚇，初1到15日都冇，日都冇。犀利過香港。冇完咧之後咧，你嘅獅頭就繼續練習，長年練習，包括跳樁又好，長年日練就得，最少都可以頂2年。咁你買一般嘅平貨或者係呢15日邊都未用晒嗰獅頭已經難啦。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分享我哋嘅頻道俾大家啊！你係冇佛山獅咧，或者係冇
學山絲。我門派唔有同。有唔同嘅。咁樣我哋呢兩種絲我哋都有做，咁我同你介紹下。可以，我哋完全唔識嘅門外漢。你見到呢一匹咧，就係全部都係學山絲。學生即係啱啱學嗰啲啊？唔係學山，學生係地方嚟哦嘅，我就聽得明，佢聽唔明廣東話。山絲。佛山嘅，佢嘅差別嘅位就係個角位，哦，喺呢個角位係尖嘅，係。哦，尖嘅。哦，咁啊，學生嘅絲藝咧嘅絲做出嚟嘅角係圓拳嘅喎頭角，。我哋叫拳頭角。拳頭嘅哦，見到。其實點解會有咁嘅分別咧？阿蕭師傅。應該係講即係地方性嗰陣時冇絲嘅時候咧，我哋在歷史入邊了解絲嘅歷史，雖然講係有千幾年嘅歷史，咁我呢千幾年我唔係白口講嘅，因為係在文字上可以揾到呢啲咁嘅證據。我哋讀唐詩有一位叫做白居易嘅，係。係。佢曾經寫咗一個叫做《西涼記》。係。呢個入邊就講到舞獅啦，咁我亦都知道呢啲獅咧都係外來嘅入到中國嘅，嗰陣時係行軍用嘅。係。咁樣根據佢嘅形容咧，由嗰個獅咧就好似依家我哋中國嘅北方獅，係。叫北獅有我哋北獅。咁樣漸漸地千幾年入邊嘅演變，係。嚟到南方哦。就有南獅。係咯，我就有聽過。咁啊，南獅主要嘅南獅當然有分好多啦，麒麟啦、貔貅等等有嘅。但係我哋嘅獅頭入邊咧，主流係源自嶺南，嶺南即係佛山，所以我哋稱為佛山獅。到喺清朝道光年嘅時候咧，有一位叫做馮耕長嘅，佢亦都係在學山嘅地方學咗個獅藝，翻到自己地方創出自己嘅風格，即係佢認為呢個風格冇佢哋唔靚嘅，要咁正靚嘅，佢就創咗呢啲咁嘅獅嘅風格。咁我就被稱為學山獅，所以唔係咩門派，係地方性出產嘅嘢。咁我哋馬來西亞呢度係其實通常係係咁嘅，馬來西亞亦都有馬來西亞風格啊。我見到一隻添，咁唔係一隻。咁我1992年咧，我就帶咗我哋嘅獅隊去到香港比賽。咁嗰一年咧，我哋又好幸運啦，又攞到冠軍啦。好犀利啊！呢個出咗好多獎我知道。咁我咧嗰陣時嘅司儀就有得介紹，嗱呢隻就馬拉獅啦。係啊。其實佢嗰個師傅叫做謝定斌，即係謝定斌師傅咧講，嗱呢隻咧就馬拉獅。其實係應該講咧呢隻嘅舞法係馬來西亞嘅風格，係唔應該叫馬拉獅。但係你知咧。隨口噏啊，順口噏同隨口噏咧，就無形中定一型。咁我人哋一睇到我哋萬盛行出產嘅獅咧，就叫做馬拉獅。包括你依家喺國內買獅頭都好，嗰啲行家都會問你，你要買乜嘢獅嘅風格啊？要咩風格？馬拉獅嘅風格，咁就指明係學裝就咁個款。白裝就咁個款，呢兩個款都叫做馬拉獅。咁你創出咗自己因為點解咧？係咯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做出嚟嘅獅頭咧，有我哋自己嘅風格咁樣，在行家入邊咧就唔使介紹，人哋一睇，包括依家你抽火我嘅人，人哋都係講你呢隻係抽馬拉款嘅。哦，厲害啊，厲害啊，犀利啊，犀利喎！依家我見你幫你做獅頭，呢都係啲徒侄徒孫嘅啲嚟㗎，係咪？係。都係你教佢哋點樣去一步一步去做獅頭咯，係咪？所以講佢哋依家每一個人都自己掌握自己嘅崗位。係啊，我叫做自己部門啊，有啲喺度油漆啊，有啲喺度搞點樣曬乾啊咁樣嘅情況。有啲喺度紮緊個最 basic 嗰個籠啊。咁做一隻獅頭大概要幾耐嘅，蕭師傅？如果你問我哋咧，包括成隻做好咗撲埋子8日啦。8日啊？8日就得㗎啦。咁快脆做得到個獅頭出嚟㗎？好嘢喎！搞幾初嘅。係。咁樣呢個獅用咗好耐㗎啦。咁我啲客仔講。送翻嚟俾我哋幫佢修補下，物紀念修補。我即係收翻佢就可以做翻再用。所以我都同佢講，我哋嘅獅頭咧，襟用嘅地方真係好襟用。呢個唔係講笑嘅，呢個係事實。係1980幾年到而家。90幾年喎。我1986年起，呢隻應該係90幾年頭。30幾年㗎咯喎。
我咧發覺咧，蕭師傅咧唔係一個咧，淨係齋整獅頭，佢淨係一個藝術家嚟佢嘅。係藝術家嚟嘅。係啦，佢有自己要求嘅喎。咁即係一個獅頭究竟咩外形、咩款式、做嘅咩方法咧？佢全部有要求嘅喎。係啊，係喎而且做出嚟咧係品質好好嘅。係啊其實我想問下咧，係咪每一個獅頭自己有啲嘅品牌嘅咧？咁樣即係，其實即係好似你哋嘅貴寶號就即係萬盛行啊咁樣。係啊，咁當然啦，係當然當然。比咁講，我哋馬來西亞都有幾間係做獅頭嘅，比如有啲老夫子啊，或者我哋啊，或者係中正咁樣幾個。我都有啲品牌嘅。咁我每一個人嘅都有自己獨立嘅品牌。總之我亦都唔想抄你嘅，佢亦都好尊重我哋，唔抄我哋嘅。反而抄我哋嘅咧都係海外嘅。海外度會自己曉出嚟做嘅又。都有，好似越南又好啊，中國都有啊，咁樣佢咪抄我哋嘅咯。阿蕭師傅，我想問下咧，每一個獅頭我見啲花紋都唔同嘅。譬如呢個有個合十，我都見到有個喎，呢個啦。呢個咁樣有個合十嘅喎。呢個係一個佛教團體嘅。哦。咁佢要求佢將佢嘅 logo 擠咗落去，我哋會專登幫佢切落去。我就想問下，其實嗰個花紋同埋設計同埋顏色咧，係隨心啊，係會有重複啊，定係你哋每次都會重複㗎？我係每一隻都唔同嘅。你而家喺呢度揾一隻獅頭，就算係屬於一對嘅都好啊，屬於一對嘅，佢都唔會同樣嘅不良。因為真係用人手畫上。係。咁即係負責畫公仔嗰位師傅就做設計咯喎。係啊係啊。哦，咁樣嚟到做㗎。你比咁講，你同我訂一個獅頭，你又有要求啊，我個 idea 係咁嘅，我諗到乜嘢我乜嘢。咁你同佢講，佢就會俾翻個意見你。咁樣我用咁嘅方式嚟表達啦，得唔得啊？得，佢呢個開始嗱，好似你依家睇呢隻同呢隻，呢隻係佛教會嘅，係呢個係一個學字嘅，睇睇。呢個係喎，有細節喎，每樣嘢其實喺度。你出呢度畫，我諗你揾唔到一隻同樣。頭先我其實係覺得係咁。因為係用人手畫上去。係，咁我大概煮花咧就一定有嘅，譬如咁講呢啲咁嘅刀花咧。煮花係一定係有嘅，但係唔會隻隻一樣，因為佢哋唔係用嗰個板模揼咗落去，正跟個板模畫嘅，佢哋係隨手就咁樣畫㗎啦。我初時真係以為係有個板咁樣俾佢畫上去，原來唔係。即係後面披起嗰隻白色，我覺得好靚。其實咧白色咧有冇特別啲咩原因或者用意咁樣嘅咧？冇嘅，嗱，因為你講搶眼啊，係。白色嘅嘢特別搶眼嘅，但我見黑社會通常用黑色嘅喎。係咪因為關公咧？有冇關係？唔係，同呢個同黑社會冇關係。係咩？係咩？我哋呢啲咁，我哋講笑得係因為呢啲先頭嘅嘢咧，同社團你有冇關係咧？係有關係，但係唔係攞顏色嚟代表個關係。哦，你咁講係某某社團嘅，係嘅一個 logo，係要求佢嘅 logo 點樣？好似我哋講佛教會啦，佛教會係咪社團嚟㗎？係一個佛教宗。啱。1994年之前，台灣嘅獅咧就唔會有眨眼。哦，有咁分嘅原來。係唔會有眨眼嘅。咁樣過喺後期咧，佢哋嘅師傅嚟到同我交流，我教唔係講教啊。分享咗好多意見俾你知啊！你要去改革啊，你要去做乜嘢啊？你淨可以突破到你嘅獅頭嘅創新。咁佢都接受咗之後，後期台灣啲獅啊，都有開始要眨眼啦，要考啦。咁個活動能力高同埋靈活啲喎，睇落去係就會覺得醒啲咯，我覺得。亦都會開口啦，所以佢哋依家台灣人都有分。閉口獅跟開口獅。原來有咁分㗎。其實阿蕭師傅係世界性喎，香港嘅師傅又識，台灣又有交流喎，佢唔係淨喺馬來西亞出名喎，原來。蕭師傅好嘢。咁乜嘢都係要，就係冇私心，所以我成日都用你哋叫白話，我哋叫做華語，中國人叫國語。身為一個詩人，不能夠有私心。我係在興趣入邊進入，就係因為咧，你知道一個我舞獅嘅時候咧，點樣先為之順手咧？點樣為之好咧？點樣為之重咧？我本身係一個運動員啊嘛，咁我咪知道要運用呢個獅頭要點樣樣先可以好趁手啊！好犀利！咁你平時有冇話訓練下你啲徒孫徒弟去舞獅咁樣嘅咧？我可以同你講，我好驕傲得同你講，我本身訓練出嚟嘅徒弟徒孫。幾乎在世界舞獅比賽入邊嘅巴仙數啊，
係有90%先係我個徒弟同孫。哦，咁犀利嘅犀原來。利啊！哦，即係桃李滿門喎。其實即係之前你香港比賽，係你最近香港嗰啲比賽，係有幾個得到冠軍嗰啲咧係，都係我徒弟嚟。哦咁你去中國嗰度有一兩支隊伍都好強嘅，出嚟參加世界賽都攞冠軍嘅，係亦都係我啲徒弟嚟嘅。哦咁啊，馬來西亞唔使講啦，係啊好似我舉個例子，2023年係雲頂世界獅王爭霸賽入決賽嘅隊伍係有唔知12支定15支，有9支，第1名到第9名都係係我徒弟同孫，哦，即係邊個贏都係你贏㗎咯。係佢哋嘅努力係啊，唔係我功勞，係佢哋嘅努力係啊，即係我哋係叫做打開你嘅竅門，係再通唔通曉係睇你學嘅人。你自己本身都有仲繼續幫手做下呢啲其實呢師㗎。一度嘅部分嘅嘢，我全部都識做。哦，但係通常我你做佢哋做呢度，我做呢度，我又知佢哋未做到呢度，我做呢度。佢哋嗰度需要我都會去做嗰度。哦，冇成日擺住個款冚嘅啦，咩大師又要高高在上，唔係嘅，好嘢好嘢，係應該即係同大家一齊生活。係啱。我明白到呢一個咧就係成功之道，因為咧蕭師傅咧令到我覺得好似一個好親切嘅爺爺啊，隨意近係啦人啊，好隨意近人嘅。就算咧，我唔會話認叻㗎，咁你介紹你講俾我聽，我咪可能我都係喺從新嘅嘢入邊都當中學到一啲新嘅嘢喎，活到老學到老喎。好多謝阿蕭師傅接受我哋訪問，係啊因為你百忙之中我見你咧， Thank you。係啊，你最忙應該係依家臨近新年前後噶啦，係咪咧？唔係啊，在我哋嘅行業入邊，我哋年頭忙到年哦，尾。咁犀利㗎，原來冇分㗎。自從我識嘢、了解文化要去推動之後咧，我都冇放棄過我嘅工作。我工作唔係淨係做獅頭，比如咁講，我會在我哋馬來西亞國家入邊啊，馬定一講下，我佔到好大功勞咁啊！同大家分享嘅啫。我哋都會將啲龍獅嘅文化推入國家嘅教育局，將佢推入運動界入邊。所以你睇好特別嘅就全個世界啊，包括中國在入邊啊，佢哋未做到，我哋先做。就係我哋已經將舞獅文化推入去咗學校，咁我馬來西亞嘅國民型學校都接受咗龍獅運動呢一行嘅項目，所以我哋嘅課外課外活動都有醒獅存在，亦都係在教育科入邊寫成書嚟教育佢哋。呢個係我哋默默在後邊去做，但係我哋從來唔會在個書入邊講我哋係一個作者作品，我哋就去做。如果唔係咁錯咧，就95、96年咧，香港就實行所有嘅學校都有成立啲獅隊。哦，唔怪得知啦，又係喺香港都出一分力個，好犀利喎！我真係真係選氣係喎，我個仔嗰陣時你諗下先，有個應該係係龍獅隊嘅喎。係。總言之係過去94年嘅，係95、96呢段時間咧，佢就成個中國。咁樣反而佢哋香港做到，我哋馬來西亞做。但係咪我會酸溜溜啊、呷醋啊？唔係，我認為能夠將我哋呢啲概念、我哋嘅思維咧，同大家分享。如果得到人哋嘅支持，呢個支持唔係一定係在馬來西亞，係全世界嘅支持，咁我就好滿足㗎啦。所以香港能夠在呢一段時間做到佢哋教育部嘅認同，所有香港嘅國家政府學校一定會有呢個舞獅嘅活動，呢個係一個。但係香港人未必個個都知，我係可以同你講，就算龍獅界嘅人都未必個個都知道呢件事嘅前因後果。但係國術總會一定知道。呢本書就係我嘅概念。哇，好靚喎！呢本書咧就教科嚟嘅。哦，呢係你全部自己編製啊？我可以同你講，呢兩本書咧就係95% 啊，係我自己寫嘅。哎呀，係揾人幫我編輯啫。好靚啊！你印刷都好靚喎。喂，珍而重之啊，師媽，唔該你。哎呀，多謝你啊！好多謝你啊，師傅。好，阿童孫啊，阿童孫請問你點稱呼咧？
叫嘉樂，嘉樂，嘉樂我見你好後生啊！你幾多歲咧？ 18。 18歲嘅咋？你仲後生過我哋嗰個，佢20。我想問下點解你當其時有心機同埋有諗法想做師頭或者學呢樣嘢嘅？係之前我老豆就係佢嘅徒弟，哦。佢帶我嚟呢度學藝，係學下，我有少少興趣咯，就幫手下就喺呢度做工㗎。啊，你識唔識醒獅啊？識識啊！識啊！你係冇師頭、師尾、師中嗰啲有冇分㗎？有你咁你係邊個部位㗎？你係？師尾。哦，佢有冇話即係訓練嗰時特登呢個人就係呢一種？我唔識㗎其實嚇。即係有冇話就唔可以調去前頭，跟住前頭嗰個咧就冇去做尾嘅，冇咁樣㗎？係冇分嘅。哦，冇分嘅。即係個個都要識啦，係嘛？即係總之你又要學師頭，又要學師尾咁樣㗎咯喎。咁能又唔識到稍為識舞獅嘅學咩？睇各人。咁你學咗幾耐咧？我如果係學咗幾耐，我都細嘅時候係學到啊。哦，即係你係即係好細，即係未讀完書已經學緊嘅咧。我3歲嘅時候同我老豆一齊嘅。哦，因為你爹哋都係搞舞獅嘅，所以你細細已經學。厲害。每一間學校都有送3套到5套，即係一套係2本啊。咁當然啦，如果要我送咁多書出去，我都係頂唔住嘅。成本嚟㗎。咁我咧，我係將我啲概念同馬來西亞啲華人社團講，我已經寫咗呢本書啦，我想你哋可唔可以支持我啊？佢話點樣支持啊？我話你哋買呢個書，用你哋嘅名送去學校。哦，所以在呢一方面，我亦都得到我哋華社你睇入邊都有寫到㗎啦。好多人同我俾我支持，俾我力量。真係好感動啊！真係。因為阿師傅係即係除咗自己個學識同埋呢一方面，即係係啊深造好高之外咧，係啊。佢嗰個推廣嘅心啊！佢為咗龍獅界咧，即係撲心撲命啊！真係。係唉，師傅再一次多謝你啊，師傅。少少，多謝晒，唔該晒你師傅。拜拜。拜拜。其實咧，我睇過我哋嘅記錄喎，咁原來咧睇我哋影片嘅人咧，有成54%咧都冇訂閱我個頻道啊！你有冇聽到我講嘢㗎？嗱，其實咧訂閱好簡單嘅啫，我而家就教下你啦。其實你撳呢個訂閱掣，撳咗個訂閱掣之後咧，跟住再開埋個鐘仔，你開咗個鐘仔之後咧，咁其實咧，如果我一有新片，你知我突然間會有新片㗎嘛，咁咧就會通知大家㗎咯喎。其實撳嗰掣好簡單嘅啫，撳完之後開埋個鐘仔，跟住如果咧你再click埋個 like 咧，仲更加好，佢會有個叻俾你嘅喎。撳嗰個訂閱掣咧係唔使錢㗎。希望大家咧幫我撳呢個訂閱掣。其實咧，如果大家都撳咗咧，10萬訂閱咧真係不是夢啊！如果大家可以幫我做到嘅時候咧，我就會有禮物送俾大家㗎啦。其實如果啲公公婆婆唔識撳咧，你就同個孫仔講，阿孫仔就會幫你撳㗎啦喎。唔該晒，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